我哋嚟睇下兩條題目 A 同埋 B， 究竟邊一句係無盡句，邊一句係模仿句？我呢度用咗唔同嘅顏色去區分唔同嘅位置，大家可以用住啲顏色去幫自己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先睇下題目 A 啦喎。題目 A 咧，其實咧佢係對比緊樂句一同埋樂句二啦。咁樂句一咧，藍色點點嗰個位置咧，同隔離藍色點點嘅位置同樂句二咧，只係相差咗一，係上升咗一嘅。等我寫低係加一先，加一。跟住咧，黃色點點喺左手邊，即係樂句一嘅位置，同黃色點點嘅樂句二嘅位置咧，你會見到係都係加一嘅，上咗一嘅下嘅。好啦，跟住去到綠色點點啦喎，綠色音符咧，我哋就係見到佢都係上咗一下嘅，而紫色都係啦，上咗一格。咁如果全部都好乖咁樣一齊向上或者一齊向下，而嗰個嘅旋律都係冇變過嘅，都係他咁樣嘅節奏嘅話咧，我哋稱之為無盡啦。咁無盡好得意嘅，你會見得到佢係好乖，跟住個規律嘅，就係大家一齊上一步，佢就會上一步；大家一齊跌一步，佢就會跌一步，佢唔會自己走散咗嘅。跟住再落去睇下題目 B 啦，題目 B 又係對顏色嘅時候啦。咁我哋見到樂句一同埋樂句二嘅藍色點點，大家都係喺同一個位置喎。咁我就冇變過嘢啦。咁我就寫個零字先。咁跟住咧，去到黃色點點咯，即係睇第二個音符啦。第二個音符咧，我就見到，咦，好似唔同咗喎。你今次咧係落咗個喎，落咗去個喎。咁跟住咧，綠色點點，即係綠色音符嘅位置係第三個音符啦，都係落咗去。不過注意，黃色同埋綠色嘅幅度咧，落嘅時候咧係有唔同㗎。綠色淨係落咗一下嘅啫。OK，咁然後咧，去到紫色咯喎，紫色咧就係上咗嘅。咁可想而知啦，呢一個咧係完全冇規律，你係估佢唔到㗎。當估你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叫做模仿，亦即是話佢扮緊乖。一開始以為佢唔喐啦，係同樣啦，但係點知後邊原來咧佢鍾意跳嚟跳去，任佢玩嘅。咁所以咧，模仿嘅意思唔一定係音高上嘅轉變，亦都可以節奏上嘅轉變都得。即係話佢唔一定要跟住佢嗰個節奏係他4粒，可以突然之間變咗8粒啊，或者其他嘅節奏都可以。但係最緊要就係知道原來跟住遊戲規則玩就係無盡，但係模仿咧就係扮乖，就係唔跟遊戲規則玩，咁你就成功啦。拜拜。